你可以講下你個牙又得。OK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個名叫 Charlotte。我而家啱啱打完羽毛球啦，喺 Clubhouse。呢個就係我嘅 Clubhouse 啦，我嘅 Clubhouse。我咧而家行緊返屋企，我要踩單車返屋企啦。打得唔係好好咯。Improving right？ Yeah， 下手打得好啲定上手打得好啲？你覺得咧？我覺得你下手打得好啲咯。我下手打得好啲咯。攞個電話攞嚟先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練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啊 ？OK， 拜拜。咁你講多啲先啦，講多啲。會有 holiday or whatever，right？ 我哋要記住，我哋而家要訓練，要帶翻表達先至。我個牙而家差唔多甩緊㗎啦，而家喐緊咯。講到而家啦，拜拜。